Hello，今日咧想介紹下一個叫做9宮格嘅日文輸入法係到底點樣裝啦，同埋點樣用嘅。咁由於自己係用 iPhone 啦，所以係啦，唔好意思，暫時得呢個畫面。咁首先就即刻去設定啦，跟住一般啦，拉落少少呢個鍵盤啦，呢個位置都好多人識噶啦。跟住再撳鍵盤呢度最頂嘅位置，跟住就撳編輯唔係，係新增鍵盤啦。咁跟住打日文啦，係啦，咁撳啦，跟住咧呢度就揀假名最頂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咗記事簿呢度啦，咁咧就即刻嚟啦。咁我哋揀咗呢個鍵盤啦，咁就出現咗呢個9宮格嘅物體嘅。咁大家第一個印象咧，就係第一個反應就係，咦，點解呢度啲掣咧全部都好似係每一行嘅第一個音咧？冇錯啊，呢個啱嘅。咁其他字去晒邊度咧？咁我哋只要撳實可能第一格咁樣咧，個 R 字。咁你見到左邊係 E，上係 U，跟住 A、O 咁樣嘅。咁意思即係話咧，原來向左、向上、向右、向下嗰個音咧係固定嘅噃，係啦。咁大家其實只要記住呢個次序擺位嘅話咧，咁你每次打嘅時候咧，即係唔需要下下都撳實，跟住再揀。咁當然去到呢個境界啦，唔撳唔睇咧，就可能要啲時間不斷去練習啊，不斷去打咁樣嘅。咁呢度就揀咗4個生字咧，就去示範一次點樣去打啦。咁第一個就係學校。咁我哋知道個音咧，第一個字係個加字啦。咁但係呢度大家可能話邊度有個加字咧，有點點個噃。咁我第一樣嘢就打個卡，咁我撳一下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左下角可以望一望，就係我一不斷撳緊呢個位咧，佢有3個功能嘅。咁第一個係點點啦，第二個圈圈，第三個係小字。咁呢個小字係咩咧？轉頭就講啦。我哋而家打咗個加字。咁第二個就係促音。咁促音係來自個 Z 字嘅，咁我哋都要打個 Z 字先。咁但係因為佢而家仲係大嘅緣故咧，所以我撳一下。但係如果你唔想撳多一下咧，就變到 Z 噶啦噃，咁咪唔啱嘅，所以咧就變翻縮細。第三個字就係個 call 字啦，咁啊卡字向下啦。咁雖然你見到上邊已經出現學校或者個公仔咧，咁但係唔好懶啦，即係真係要打晒成個字先啦。如果唔係就可能有壞習慣啦，或者你自己都可能記錯佢個串法。咁最尾就個 U 字啊，呢個係長音嚟嘅。咁打完之後咧就撳一下就 OK 啦。咁跟住到呢個圈圈啦，咁可能有散步呢個字啦。散步第一個音係沙，第二個就係個 U。第三個就係撲，咁我就打個呵字先啦。咁因為圈圈嘅緣故，所以我哋撳兩下左下角呢個掣，係啦，撳一下唔啱嘅，係撳兩下。咁咧出現咗呢個散步啦。OK，跟住就到勉強呢個字啊，勉強。第一個音就係 b， 咁我哋打個 he 字先，跟住撳點點，係啦，唔好再撳多下啦，因為就變咗個 p。咁唔係嘅，係點點 b 啦。第二個就係個字啦。跟住就係強字 kyo，咁第一個音係 key 啦，跟住向你嘅呀字方向啦，咁就打個細 yo 嘅，咁呢個要縮細佢啦，咁我哋都會撳翻呢個小字，係啦，可能好唔明顯啦，但係習慣嘅話，你睇得出佢係縮細咗嘅。咁又係啦，出現咗勉強呢個字咯，但係咧其實個字係未串完嘅。大家成日漏嘅長音啦，咁打埋個 U 字先啦，撳實個 R 字向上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打埋勉強しますし啦，喺個沙字度，跟住媽呢度啦，跟住す向上，咁咧 OK，確保冇問題就撳可以搞掂啦。跟住咧，至於片假名啦，呢個都收到好同學仔嘅疑問，片假名呢度冇喎，咁點樣打咧？咁我就揾咗呢兩個啦，アメリカ同埋チョコレート。チョコレート呢個一陣間都有個嘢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。咁點樣打出嚟咧？首先我哋要打佢本身嗰個平假名先啦，就啊咩
哩卡，冇錯啦。咁咧，其實你只要打啱嗰個字咧，佢就會出首先咧有個片假名啦，第一格呢個，咁有國旗啊咁樣，跟住拉過少少咧，佢會出埋嗰個字嘅英文嘅 spelling 嘅噃。咁即係咩嘢咧？其實咧，大家係可以用呢個輸入法咧，去幫自己 check 下你嘅 spelling 啱唔啱嘅。即係譬如你想打朱古力，咁但係因為朱古力個 hyphen 啦，可能同學仔又覺得唔小心串錯字咧，個 hyphen 咧擺個位就唔啱。OK，咁我哋依家試下打一個正確嘅先。咁啊，黐，跟住 yo 啦，咁都係打個 yo 字，跟住縮細，跟住 call， 跟住咧。好啦，hyphen 咧喺個蛙呢度嘅，蛙字向右，咁啊仲要打個拖字啊，他字向下。咁首先有朱古力個公仔啦，跟住你拉過少少咧，係啦，你會揾到chocolate 呢個英文嘅串法嘅。如果你見到嘅話，其實即係你打啱咗個字。咁假設啦，我哋今次咧個 hyphen 咧就唔係打喺呢度，即係專登我打一個串錯字啦。咁可能係個 hyphen 擺喺個拖後邊嘅拖咁樣，chocolate 拖咁樣啦。咁呢個係錯嘅，咁但係試一次先，打個拖字啊，跟住再 hyphen，跟住我放大呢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其實就你唔會揾到 chocolate 咯，可能一啲唔關係嘅字眼啦。咁呢個就係可以幫自己去 check 下自己係咪真係打啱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其實仲有一樣嘢啦，就係你可能見到我每一下都咁樣撳出嚟，咁當然呢個係俾新手去睇啦。大家第一次打嘅時候，咁你熟咗嘅話咧，即係你記熟晒次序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就咁去直接拉嘅。咁即係你可以從一啲簡單嘅字啦，日常打招呼啦，咁啊，譬如こんにちは咁樣啦，こんにちは，こんにちは咁樣，咁啊再快啲就係咁樣，係啦，こんにちは，跟住就乜乜です咁樣啦，係啦，咁跟住係咯，咁其實就基本上係咁樣樣，咁所以大家無聊搭車，其實你當係一個 game 咁樣去玩啦，咁同埋可以加深咧，最適合啱啱初學發音嘅同學仔啦，因為其實佢可以間接咧令到大家更加去熟悉嗰個音啦，嗰個發音同埋嗰個次序啊、排位啊嗰啲咯。咁其實可以係一個技能啦。咁就係咁啦，所以就 thank you，希望幫到大家啦，拜拜。